如果大家好，我係張春啦，咁歡迎嚟到獨家製作啦。咁今日教大家整咩？整呢個嘅冠軍拉花比賽都用嘅 Ice Distilled Milk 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做法究竟係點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喺屋企咧，都好輕鬆咁做，咁只要你將盒奶雪成冰啦，然之後第二朝咧放落去嗰個普通嘅冷凍格嗰度咧，慢慢等佢解凍咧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呢個油同水佢本身個冰點有啲唔一樣啊，咁令到咧你可以好簡單咁樣去分離到本身一啲奶嘅入邊有啲油脂啊、蛋白質啊，但係隔走一啲水分咁樣，咁令到成個奶其實個無論係香氣啊、味道啊、油脂都會濃郁咗好多嘅。咁今日就最主要簡單去教下大家咁屋企要點樣整啦，同埋咧究竟係點樣去調配一個屬於自己 Ice Distilled Milk 嘅比例啦。咁首先好簡單嘅啫個 concept。咁我當我而家一盒奶咧，咁係粗略估計啦喺屋企啊嘛，咁就係 around 就係1115克嘅。咁我哋就計下，咁如果我哋結完冰之後做咩咧？我隔走啲冰，倒出嚟啲奶個份量剩翻幾多啦？咁你就知道其實你 total 咧 distill 咗幾多水分啊同奶出嚟㗎啦。咁咧可以試下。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我會倒咗少少冰粒出嚟嘅，但都唔緊要啦，慢慢倒就得㗎啦。你見到其實而家啲奶個狀態係非常之濃郁嘅。其實你有時見到有啲 cafe 咧，佢哋做 dirty 咧，近年嚟都會開始用呢種 method 咯。咁變咗其實好容易咧做到嘅效果咧，就係令到嗰啲奶咧係有足夠嘅甜度啦，去沉底嘅，而令到成個奶香味係濃郁咗好多嘅。咁大家見到其實咧 condense 咗奶好明顯係結晶好多嘅。咁我哋然之後咧倒多盒係呢個普通嘅奶俾大家睇下啦。見到咧其實你見到佢流動性咧，好明顯同呢個 condense 咗奶好唔同咯。咁佢係水好多嘅，其實呢個冇 condense 過嘅奶，你可以見下啲奶掛杯嗰陣時，見到佢好快咁流落去啊！咁呢啲其實都係代表佢嗰個本身個甜度而帶來個張力嘅分別咯。咁有啲人可能會好奇，咁我究竟兩種嘅牛奶咁做出嚟，咁最尾咧我哋點樣調配翻自己嗰個condensed milk 嘅比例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最尾只要大約度咗咧，好似我啱啱咁啦，度咗一盒奶咧就大約係即係1000克左右啦。咁然之後我再度翻我哋剩低啲冰嘅重量，連埋一盒嘅重量咧，你就大約知道自己咧究竟係有幾多嘅牛奶係 condense 咗出嚟嘅啦。condense 咗連埋盒，連埋啲冰嘅重量就 around 係368克左右嘅。換言之咧，即係啱啱我哋 condense 完個牛奶嘅淨重咧就700 ml 咯。咁即係代表你可能大約1 lit 嘅奶咧，你就可以 condense 到700 ml 嘅比例啦。咁但係有啲人話我中意濃啲嘅點咧？咁你 condense 得譬如你雪硬啲啊，多啲冰咧，咁你出嚟嘅牛奶嘅份量就會少啲啦。咁相對嚟講會濃啲嘅呢個比例。咁最緊要就喺屋企調配下自己嘅適合嘅濃度啦，同埋比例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究竟 condense 嘅奶同唔 condense 嘅奶有咩分別啦。好明顯咧，我就咁喺度睇都好明顯，即係佢好明顯呢邊個泡咧，我就咁倒落去嗰時，佢 stay 咗好耐嘅，因為佢本身入邊嘅油脂啊、糖分嘅比例比較重咯，即係佢emulsify個效應會好啲啊，所以就試一試個味先。哦。佢成個奶香味咧，後尾係重咗好多啦，同埋你入口咧，佢甚至開始有啲牛油啊、忌廉啊嗰種味道嗰種感覺出嚟，係非常之強烈嘅嗰種 feel。咁我而家試下普通牛奶，哇！真係好唔一樣。普通牛奶咧陣味好明顯咧，係水好多、淡好多啦。咁啊冇乜嗰種牛油啊，嗰種牛奶本身嗰個牛乳嗰種香味嘅，即係對比起呢個，咁大家都本身係已經用明治呢隻3.6嘅啦。咁但係好明顯咧，我個人覺得 condense 咗個感覺真係好好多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試完味2款唔同嘅奶啦，咁一陣咧我哋就整2杯 latte 啦，順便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呢個 condense 咗嘅 milk 咧，同普通嘅牛奶咧，佢喺奶泡上會有啲乜嘢嘅差異啦。咁咧，啱啱我哋就打完2杯 latte 啦。咁其實我哋實質咧就擺咗喺室溫around就5至6分鐘啦。咁其實咧你唔使睇都已經見到啦。咁好明顯咧，
我哋嗰杯 condensed milk 嘅 milk foam 咧，其實 stay 個時間咧係遠比我哋呢個普通牛奶耐嘅，係因為佢入邊含有比較多嘅油分同糖分啦，令到成個 emulsify 嗰個作用咧會 stay 得耐好多啊。而比起呢個我哋呢個普通嘅牛奶咧，佢實 stay 得短啲嘅，因為佢比較水啲啊。所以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其實就算呢個 condensed milk，無論你做一個可能凍飲啊，或者一個熱飲啊，其實就呢個物理啊、味道方面咧，佢都有一個明顯嘅差別嘅。咁最尾我哋試一試個味先。試埋呢杯。咁就個味道嚟講咧，其實個人覺得咧，呢個 condensed 嘅 milk 佢成日出嚟嘅咖啡咧，好明顯咧係遠比呢個嘅普通嘅牛奶係甜度高咗好多啦。咁最主要因為佢本身個蛋白質啊，同埋佢啲乳糖嘅成分咧，其實個濃度咧係一定會比普通牛奶高嘅，所以令到成杯咖啡佢嗰個香甜味啊，即係好似我哋今次沖呢隻 Billy Cacao 嘅 brand 豆啦，咁令到佢本身嗰種雲呢拿味啊、卑蓮味啊，加埋佢有少少牛油啊、蜂蜜嗰種甜感咧，其實成杯咖啡入口非常之順滑啦，非常之甜啦，同埋非常之好飲嘅，即係比起呢個普通嘅即係牛奶。其實我哋啱啱實測咧，就呢個兩個 latte 嘅分別啦。咁其實好明顯咧，無論呢個 condensed milk 就呢個味道啊、口感啊，同埋佢可能一啲奶泡上 performance 咧，佢呢啲遠比一個普通嘅牛奶好嘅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咧，喺屋企咧都好簡單整個 condensed milk 出嚟㗎啦。咁都唔需要用啲咩特別儀器嘅，你淨係需要買一盒同有一個豐富 fat content 嘅牛奶啦。咁唔一定要係明治嘅，明治係咁啱我樓下 OK 咁樣順路買嘅啫。咁如果屋企有時有啲 UHT 奶啊，其實都 work 嘅。咁但係最好就鮮奶咯，要全脂嘅。咁我呢條片嘅分享係咁多咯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咧，記得 like 我 Facebook、follow IG 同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片再見咯，拜拜。